觀眾朋友，今日個項目歡迎收看《福起來》，係阿明哥劉浩明。聖經有人講係全世界印得最多一本書。我哋今日主角客語聖經，現在台灣客語一本，而咪係幾多年把一生年去翻譯出來一本客語嘅聖經嘅一本。唔講到我哋今日邀請到來賓，我哋侯孝林先生，而我來到我哋現場同分享過，而做乜嘅發青人。去研究到，也為當初翻譯一本客語聖經一本嘅一條人，也係一啲有關於我哋嘅母語、客家文化，還有一啲神明嘅故事。我哋馬上歡迎我來賓，孝林先生好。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對面龍來嘅侯孝林。孝林先生，因為今日開始講也為一啲話題嘅時節啦，嗬。我都會想到講，你這個係咪先同我哋觀眾朋友分享一下講，你家國語嘅經歷好冇？我從細係睇面龍狀態嘅客家母嘅，那我讀面龍國中畢業過後，又考上屏東嘅美福五中。咁嗰幾下呢，年紀是很細，我嘅身體呢唔係幾好，我媽媽就講，也係冇去到屏東安年讀書，我就去三馬坵哈。伊去奇美商工教書，幾下實力好高咩吼？伊講那你就去嗰邊讀啦。我當時冇想咁多，想講就聽媽媽話，所以我就去到我屋企附近的奇美商工的讀商課。每擺我經過我嘅美濃國中，去到那長時間，就頭拿來唔敢看。唔敢看先生，做乜嘅話安尼心情就係，我家下有本升學班，嗬，個唔係就你講嘅唔係升學班嘅咧，我家下先生咧千交代萬交代，唔能拜託唔好拖嘅技術好高哦，就係前面所講，忙啲啊，我媽記唔得有啲交代嘅，我想記得聽媽媽話，我就去讀三馬坵嘅個啲教書嘅學校。所以我就去讀誒，後來就免去也去發，直到我一年生上學期，講第二擺考試考後，我成績改好，前3名，過來就做班長。當然當時嘅年紀冇去上咁多，我嘅國中嘅老師，讓我都卡買鞋，我都卡行喺美濃國小對面咧，崇尚皮鞋店。所以來到我一片買鞋嘅時候，拄好我睇到卡。孝林，聽講你去美商工，成績唔會差哦，要做班長哦。好，嗰邊安部一句話吼，本來咱們太新鮮。隔日去學講，經過美濃國中頭前嘅時間，我頭那我嘅哥哥誒，先生做，就安尼去叫他查，有啲心情就一次都變樣。所以嗰下誒。就去安尼經歷過後，我想講我來考公家機關咧，好，因為他嗰種頂等特考，所以我記下前面上講3年生嘅時間，快10萬，禮拜下課我就去高雄客運抽查位，到高雄市嘅學徒補習班去補習，到2年咯，畢業誒，我一個同學內門人，伊講我哋來。我帶你來去內門的自助室，來去拔杯看啦，到底要升學考也係就業考，所以嗰下我哋就特加強下去。結果呢，我就嗰下當時就拔杯，我連續吃了人講的聖杯哦，宣告吼，講我要讀書啊，唔可以考公家機關呢啊。我兩位的好同學呢，同我顛倒變咯，伊本來就將我行升學路線，去讀二專，忙啲啊去考我要考的試，就安尼人生咧3秒就冇相同嘅，我就去讀林東商專的1、2專，我嘅好同學呢，伊就去多2年去考上國貿局，就係大4年去嘅，就係因為安尼，所以我嘅求學嘅3秒歷程就變化喂，所以去讀林東商專、1、2專畢業過後，就工作1年就讀到我嘅先生，伊媽喺我讀到第一個金門人，
俺行個伊拄多天咧美容院，嘿，就安尼就後來就上做金門新橋，嘿，你看民國94年過去金門都建，22年了，就地價，咱個提金門也就係土生人嘞，吼，然後俺欣賞的好講做主人一次都高中，咱個呢就好生意來睇嘅就提金門去退課，吼，啊冇辦法來台灣修學分。那你退課下去到2014年嘅後誒，我先生就講，我你退課下去嘛沒辦法，吼，2003年嘅後誒拿到碩士誒，你就想我讀博士班嘛？啊頭拿來哦，啊是好想生意來睇嘅，啊見退課退到好好，下讀書下，啊想好就係能咩？結果一句話好落話就讀過來，安怎變多啊？你無想要讀冊哦？我就講哦好啦，我心裡想好，我去看看我還能夠念什麼博士班，啊就上網查啊，啊像我已經有一個研究客家，吼南部的功夫後的傳統的婚姻禮俗，佢下含前新竹啦吼，咱來見新竹人啊研究嘛嘅咯，就係安尼。本來感通我就要講，相當客家。那客家同基督之間啊有乜嘅好研究嘅？嗰個嘅下位，就係2014年嘅年，就上講上網查過後，高師大冇博士班，啊一來嘅時間還前有客家嘅博士班，我看到生態台灣文化呢，點解要搞客家話哦？我就寫信嚟問當時嘅女主人鍾秀梅，我就對自家自我介紹講啊，行喺那邊咧係美容院，咱係想要研究嘛嘅，係想要考人咧博士班，要準備嘛嘅。結果伊講冇就以前高師大啊，講高師大忙啊，要讀愛博士班。過後來呢，又在上面在查搞客家話先生行嘅萬年，真創法萬年啊冇唔啲，我就寫 email 俾伊。嘛係想弄小嘅一家，問題啊，後來人哋原來鍾秀梅行嘅美容2多年，真創法嘛係美容院，哎呀兩個後來變我指頭先生。那做麼個位研究我的客家聖經，就係我今下去拜訪鍾秀梅先生嘅時間，我爸爸俾我叫下去嘅，結果伊看到我爸爸，問題啊先同我爸爸打招呼，邱先生。我75年生上台演講嘅第一雙皮鞋，就會天然店好買嘅。哎呦，2年打最古好來咯，我又完全唔熟裝哦。後來就你去辦公室，伊就講你想我研究嘛嘅？我講我想我研究客家同基督之間。嗰位伊就講，漢語聖經要出版咧，唔要研究嘛。佢後尾2014年，等聖經出版2年啦。我講嚇有客家聖經咯，所以我講哪樣唔買咯，我就上聖經公會寄來金門嘅時間，我一打開聖經啲圖到詩篇39篇，出現到撒瑪2隻詩。結果詞典嘅母語情感，我自己家詞典跌下來，後來我就想講，好，我來研究客家聖經。那研究嘛嘅內容我冇唔啲，又在問鍾秀梅先生。故事也一段安尼故事談下來，等於你講，其實一開始你可以確定這個愛研究客家一件事情，唔管係人嘅碩士嘅論文，甚至講唔多是研究以後，你讀博士班嘅時間，嘛在想講，你希望講可以讀客家同這個嘅信仰嘅一個關係，但是你其實連客語聖經一件事情都話唔啲，後來都秀梅先生同講嘅嘛，後來你打開落以後，都發現到講，真是有半句感動嘅地方。佢做談下一段故事以後，我發現到講我哋呢秀林先生，而這個都在發現一位客語聖經地步有一個感動嘅一部分嘅時間，而按樣嘅去開始以下嘅一個研究。休息下，我喺度節目我哋埋嗰度講精彩故事。
翻過來福起來耶！上一段節目來自我哋美濃嘅邱曉玲先生來到我現場，同我分享講，伊當初做乜用日本客語聖經變成伊個博士論文嘅一個主題。我想問一下先生，因為當初已經決定係用伊個客語聖經變成伊個博士論文嘅一個主題嘛，吼。但是因為你這個唔係伊個翻譯者，吼，唔係當初也係聖經嘅翻譯者，咁其實人就想到講，唔係用樣嘅角色去對伊個論文嘅主題去做研究咯。好，我就係一個研究生嘅角色。係，所以當時就透過小妹先生嚟設計過後，我博士班2年生嘅時間，嘛有本當時嘅先生提吐槽講，聖經那出了2年啦，我研究嘛嘅，冇就問題目嘅。我就先好問講，就因為我信主嘛，要對上帝就我哋剛愛心情有冇多倍啊？近期叫到啥鬼研究字，我講先生講唔好研究，那我都得研究嘛嘅，那唔乾脆帶人帶到我面前同我講好嘅啦。好，後來就。真是連我當時就考試的時間，連續7個教書，我講一天要研究客語聖經，我本來人唔認識客語聖經的人，記得講也在翻譯個背景背後有乜個故事，因為有一堆人來翻譯，所以我就夠清楚嘅，也咧就係我信仰嘅神本來嘅一個檢聽的路線咧，所以我就開始研究，所以接下來我就先去拜訪鄭崇發先生，伊今日去台南神學院做先生，我就也熟悉拜訪伊。有安度吼，也咧客家聖經佢重要嘅一個有神學背景嘅一個加拿大來嘅宣教師萬玉托牧師，有讀到人台南神學院請伊，所以我讀到嘅宣教師冇咁簡單，好，我就一次讀到2個人。也咧鄭崇發先生就講，我就。我本一份資料，一份資料就是當時嘅2012年，嗰啲客家聖經出版的時間，我送本萬年的一個名單，伊就幫我一份。問題是名單裡邊我冇一個認識咧，伊講那麼就唔去先拜訪客語聖經翻譯委員會嘅主委龐德貴牧師，去台北松佛嘛松蓮莊個教會。唔去拜訪伊，我要先打電話同伊講，所以我2014年4月份嘅下就開始，我就去拜訪。那做乜嘅我拖嘅時間就係因為伊能聖經出版過後拜6個時間，伊能要提長老教會，伊能嘅教會地位客語聖經讀經班，所以伊要提個片，伊一看到我吼，伊就幫我一張 A4 嘅紙，嘅地位就係。從1985年到2012年一段時間呢，整個翻譯歷程的概率，好有萬年，好，那我就對嗰個名單開始，好開始去訪問。那你做乜個位多7年，就係嘛加上有中央研究院，好，然後一班客語同基督嘅展覽，所以我又再重新去拜訪旗下嘅關鍵人物，有6樣。好，今年咧3樣故事留下來。當時嘅場係面對面嗰錄音，冇錄也一樣。那天禮拜因為中央研究院而展覽，我就再去錄音。雖然你前後那會花7年的時間。佢當初這個拿到名單的時間哈，因為其實從頭到尾有講到講，也為聖經當出了2年嘛哈，嗰時冇辦法去研究講，也為聖經出版以後對人的影響樣嘅哈，嗰時現在我講啊，那2年的時候可能嘛冇辦法看出影響，但是你這個可以至少可以提供以翻譯的人很樣嘅，但是問題翻譯的人拿到名單以後，你這個訪問的時間，你這個有想到講，伊係用嘅國土去訪問下，還是講以地方用嘅客話，係用嘅啲客話來有變行業嘅聖經地方去。當初這個針對啊名單地方，這個實體嘅一啲研究嘅主題係嘛？係，我研究嘅主題就係後兩面就係講應用嘅跟人，應用嘅跟2000多年前嘅舊約很多希伯來文，新約很多希臘文。應用嘅跟當時嘅人咧，種嘅法師，嚇
還有客語嘅文，當時嘅年的文字，因為我盡量係台灣的客家話。嗰種當初要客語聖經喺翻譯的時間，唔係用我哋嘅翻譯本做一個基本，係直接對希伯來文來做一個翻譯咯。而喺參考嘅話，一定要參考到原文。因為咧原文就係因為聖經有分舊約同新約，所以頭先係講過嘅舊約希伯來文，新約希臘文。因為原文嗰個再加上，因為還要參考翻譯嘅，見最高飛最多人用嘅就係和合本，係再來就係日文，還有英文，係一定要參考嗰度版，再來轉過來我哋台灣嘅客家話。那假使講台灣嘅客語聖經嘅翻譯有兩代人啦，一代人就係1950年代戰後嘅時間，聽我哋屏東內埔長老教會有一個馮廣成牧師。而家佢提教會地位，伊就想講，因為教會地位嘅下年代，攏係用河洛話聖經，唔係用羅馬詩嘅。嗰多年就係講，因為長老教會就係馬家牧師傳過來嘅，伊唔識得講客話，伊差唔多識得講廈門嗰邊嘅河洛話，所以伊傳教嘅年就係河洛話。那到客莊提起嘅時間，就可能有客家信徒嘛，嘅替伊做翻譯，人講嘅通譯人員。所以佢哋呢提教會地位，等於講拿幾本河洛話聖經，也係講翻譯聖經。嗰當時嘅咧老人家，信徒，因為客語意識真蠻強，再加上因為嘛人唔識字，所以呢雖然講牧師喺台上拿論聖經，伊吐出來嘅不管河洛話也係翻譯。就帶下嘅信徒，尤其嗰度老人家伊頭腦冇主觀，頭腦直接轉出來就係客家話。每一個人轉出來話速度啊，也係講內容冇相同，所以變成一個教會地位聲音都蠻差。人哋馮廣成就想講，係你沒辦法，因為人當時嘅土台南神學院，嘛係用河洛話嘅羅馬詩，伊就整咗河洛話羅馬詩來即個。個做咗和合本嘅漢詩，即個來編，就以創作客語羅馬詩。佢羅馬詩同我哋嘅英文咧 BOOK 人講一種字母，佢冇相同。其實 BOOK 就係一個詩，它的華語就是書。那羅馬詩就係嘛係一個詩嘅內容，唔係拼音。那因為我哋台灣八公那年咧漢詩組成我哋建築。國字啊，然後注音符號，所以一本聖經裡邊嘅羅馬詩，原來就裡面嘅拼音系統，係，所以見咗喺講馮廣成按你嘅性質，伊就明到我一聽愛少年愛去請同伊有相同認同感嘅牧師，也係新伊佢是先請牧師啦，來翻譯客家話聖經。按過伊當時間南埔昌伊的人。伊冇得到人的支持，連夜來嘅都是個時間2017年去訪問的時間。伊講伊當時就很細，伊媽冇支持伊爸爸嘅想法，伊就講有翻譯班課吐出嚟，做乜嘅下翻客家話，按過已經2017年，佢而家已經70多歲，因為講佢重要，我哋客語靠我哋客家羅馬詩可以傳承下去。所以就係從一開始1950年代，也算是第一版的客語聖經的翻譯者，其實有4個人接下我就去聖經公會去查人的資料。後來因為聖經公會行喺全球性的有翻譯原則，接下來馮廣成其實已經翻譯好嘅，翻譯好呢，問題是接下來除了國語政策。再來還有教會冇人個支持，過一個10萬，伊提名龍長老教會伊開拓誒，民國54年的時間伊開拓，伊提個時間就教老人家，伊唔是漢詩誒，教一年羅馬詩，個囝一禮拜冇多一陣嘢，伊呢就曉得讀客話，又曉得看，曉得讀聖經誒，因為伊咧學漢詩咁慢啦，所以後來就差不多到1970年代就傳起來，聖經嘛
嘛冇辦法翻譯，一直到1983年，1883年的時間，北埔有一個真正總牧師，伊給他當時講個客家宣教委員會嘅，吼，伊就去參加，給他台南神學院派呢一個母語聖經，就係因為後來發生件要重新修訂，就參加個會議，最後大家討論，情況就蠻多，但係客家話係先出來嘅，你一度經費去討論後來話按樣嘅修訂。伊講吼，伊心肚裡就一直嗰種觸發樣嘅，個勇敢就徛住起來。伊從個鄭兒玉牧師講，我哋客家話係唔先翻譯出來，我哋需要客家話聖經，才有辦法對客家人來傳揚我哋上帝嘅福音。蒙迪亞伊安尼徛住嘅時節，當時嘅聖經公會嘅理事長就係客家人，慈送客家人。嗰呢，當時就有一個人按到像姓洪。哦，伊牧師好多年咯，伊嘛支持。你看，佢後尾1983年代韓前還我母語運動，伊就講愛呀，客語聖經嘛愛呀，好多話聖經有誒，慢一些。所以就係安尼，1983年我論文裡邊我就推寫成講客語聖經翻譯復活，韓國也得行個第二代人。那當時節有一個蔡仁禮牧師就係講嘅聖經公會嘅慈送嘅客家人，伊就係有兩推人攏有參加，係，所以伊就個重要嘅人物啦。你等於講伊即個當初有參加講第一胎嘅客語聖經咧，然後同時亦開始睇第二胎嘅客語聖經啊開始嘅時節，伊嘛有參與到。係，伊家下國際行嘅聖經公會嘅總幹事啊，咧個重要嘅，就係行政部門嗰個再來，伊要去可以賺錢啦，翻譯個需要經費啊，唔係常用人力就好啊。係，嗰時。看到一篇，都發現到講，其實聖經的翻譯一件事情，唔係一件簡單的事情，唔係講一定人就可以去完成的事情，而係幾多人我花幾多心力去完成的一件行業的聖經。休息下我看到節目，我哋買幾多不精彩故事。講古來福起來嘅，所以節目來自我哋美濃嘅侯曉玲先生來到我哋現場，同我哋分享講第一胎客語聖經同第二胎客語聖經嘅一啲研究。我就想問下先生，因為頭先有地方有講到講，其實我哋客語聖經地位話可以傳承我哋客家文化同客家話嗬。咁呢一部分一樣我同客家人說介紹咯。那個客語聖經嗬，我認為講唔好用宗教來看一本。而行嘅聖經就我哋嚟講嘅，就係神嘅話語，哦，而家以寫啲書啲擺，那我哋認為行嘅一啲生命書，那唔假使講用文學來研究啊，而嘛係一個文本，嚇，那當然啲擺嗰度內容，嚇，那見咗講，而啲擺用嘅，因為當我哋喺台灣，人講嘅四海大平安有按度強調，那一本聖經啲擺。日本聖經1985年又再重新翻譯的時間，一年就用人口，苗栗四燕強嘅人口最多。那一度翻譯者有好六強嘅，嚇，有南部嘅客家人上去苗栗去做牧師嘅，嚇，一年嘅時間就特別強下，嚇，我嚟翻譯日本聖經。所以日本聖經大部分就係北埔客。那北埔客一年從我欣賞就認為講。苗栗四燕強講嘅客話嘅音較重，那當然語言行嘅法咧嗬，會互相會影響。那日本聖經地位，因為我研究嘅過程到博士畢業過後，我有去高師大客家文化所，嗬，還有高師大一個推廣中心，嗬，一年有做跟客委會個重要嘅本土語言，嗬，一個。本土語言的線上培訓呢，那我就會靠客語文翻譯，就會用日本聖經來做一個主要的參考書哈。
那有帶一人帶有的學生啊，學生啊其實就係國中以上嘅先生，再來修啊啲天意專場。那嗰度攏唔係係基督徒，有聽過聖經冇看過聖經，那我就利用一啲信望愛聖經工具，就是線上教伊人用華語，嗰個有客語，嗰個有河洛話，有三種語言對照。有啲學生誒，伊唔係基督徒，安尼用客家話來讀真言，那種話嘅讀真言來做教材，真言嗰種係客家人嘅勸世文。因為一讀誒，有啲位就講，佢感動，就會勸人做人，各位安樣嚟面對啊啲世界嘅一個，為你讀嘅時節，心胸又更加有力量，嗰有一啲學生嘅同學講，嗰種係人哋土地伯公安親切，那日本聖經咯，頭先係講過嘅，伊三樣書嗰嘛係一啲文本，嗰係希望講你要跳脫宗教的框架，不論是學界啊，從佛教界啊，也係其他人對客語有興趣嘅，也係本身係客家人，你想要學客家話，透過日本聖經，嗰個係羅馬詩來學客話講客做文章，咁樣我講個章咯，一翻譯者地方有一個加拿大來嘅宣教師，叫做麥玉濤，伊就係一個唔曉得講客嘅人。當時就派到苗栗公館，那唔曉得講下。當時就伊呢有啲邱山雄牧師，伊呢就提翻譯啊啲客家聖經。伊就係邱山雄就係伊嘅客人先生，透過羅馬詩來學客，伊個客話變人行規章，所以我可以確定呢就係一啲羅馬詩係比其他嘅拼音還可以完整保留各地各方嘅語言呢一個書寫系統。那你一講啊，都會重新去翻想到啦，哈，想到講，我當初去看到聖經的時間，我都發覺其實佢聖經佢最簡單的一種說法，都講有人記錄個當初我哋呢耶穌基督平常嘅故事嘛，哈，唔講伊講嘅話，哈，以這個行過一些事情，做過一些事情，佢等於講。用故事文本來角度來講嘅話，等於你講你把伊亞話記錄下來嘛，你用客話來記錄下來。無形中你等於你用，比如講一句話客話用講，一句話客話你都是記錄下來。同時講一段故事用客語應用去記錄下來，亦都用一啲文學嘅角度來講嘅話，你等於講你用一啲客語做一啲基礎嘅時間，用去記錄一啲故事嘅。好，跳出宗教的一個角度的時間，伊真正都變成一個故事。都同時頭頭伊嘛講真言都可以用一個勸世文，好，伊我哋呢邊有詩篇的部分。可是頭頭先生按你意見講時候，我都發現講，原來伊係按呢一把我哋平常時行人客嘅文化裡面，我哋平常時要講嘅話是會用嘅話，好會用嘅詩，同我哋係去講故事的時間，去描述一段呢一個故事的時間，很用嘅去描述，用客話。這段聖經裡邊內容全部都保留下來，係咪你呢種感覺啦？講用客話去記錄唔係，因為已經記錄好啊。行啊用我哋嘅客家話，我哋現在嘅台灣客家話，按用嚟轉譯個係去轉出來。那譬如講從有一個聖經裡邊講到嘅逾越節，那逾越兩隻字是要用嚟翻成客家話，那談嘅時，那的翻譯者就想講逾越就是一個，譬如講我哋一啲盤古去，而且我哋可以轉成講盤古節，嗰係有啲杯，就嗰度就用我哋咧摩格摩薩啦，又係就係用咧北部嘅，嘛係有我哋南部嘅啦，用咧講詞講法，按用係可以遵從，唔係遵從啊，遵照我哋聖經公會規定咧，日本聖經裡邊序言裡慢慢有講到，因為咧反映原則，意義相符，意思同當時節因為咧原文的意思有差唔多相符，然後功能也可以相等。那你唔可以講離了它的原文的意思，然後就我哋客家話按用我哋介意轉成我哋用客家話一堂，所以就談嘅時候，我要去做7年的調查，要去
又去訪問唔用過客家聖經的人。有啲客家聖經，假使本身每一個客家人，按你看行，你聽過詞典會用國字去讀它。我遇到那行嘅創造的新字，唔係看唔識。就拿我嘅牙為好啦。因為我讀博士班的時間，我有一段時間我喺度聽闽南，就當我爸爸媽媽來讀客家話聖經。那讀到有 DVD， 一年就彈個對照詩。安尼從我媽媽來講，媽媽90邊呀，伊一彈嘅就彈到心慌。客廳有啲客家話聖經，行嘅一本彈嘅時咧，客家人一彈嘅時，你曉得講下嘛彈嘅時，所以有啲東西就係講，有一年那個 DVD 嘅封面就係講。上帝也會講客話，係，就係本一度對客話有興趣嘅，也係講客家人，係冇人嚟講有啲就係用教，嗬，有啲聖經咯，行喺外國人讀嘅，香港唔有啲客語聖經，你讀嘅你就馬上啲，我比講講，之前閩南長老教會有一個潘志豪牧師，佢提嗰篇牧會10年，佢就成立一個客語聖經讀經班，我咪去訪問去調查。嗰度老人講吼，伊就係因為客家聖經來記得講，哦，原來一啲聖經行喺對我哋嘅生命講法哦，同我哋按親切要合法就可以哦。有啲潘牧師去台灣吼講吉語吼，嗰度老人講吼，全部冇做吼，娘唔俾啲講嘛嘅，伊用合法一講嘅，全部冇做見見。就嗰一堂嘅時候，哦，原來有啲行喺上帝講嘅話哦，原來聖經行喺講嘅哦。因為馬上就了解，所以加上我哋告訴他哋教書，再加上有啲老人家嘅反應，還有愛讀卡嘅養愛嘅反應，就可以確定講一本聖經唔係單槍基督教人講嘅宗教。我想講，伊行嘅一本可以傳承客家話嘅一本文本。那再來就係講，一天呢台嘅翻譯者，伊那麼講，伊那就因為。一本聖經90年代用啊，客家地區經嗰度弄開翻譯冇做英文嘅，哦，那樣的解釋，因為就當時間本來翻譯唔下去哦，一碰到鬼牧師就撲伊人咯，講哦，我哋一定要做下去，我哋一定要翻出來，我哋一堆人冇做出來，唔可以完成嘅，唔可以有客語聖經嘅，好，再來有一個萬友同牧師，伊就講。要同人安排，一本唔係比下一台翻譯嘅，比下一台，下一台嘅客語嘅傳家寶。嗰個再來，我研究下啲過程最感動嘅就係我頭先講到嘅黃光成嘅後台，嚇，一個新人攞鹹菜，攞馬80人寫，一個最細嘅來嘅中鋒。我專門啲寫啲論文嘅時間，後擺寫我等牧師就會，我一切研究唔係我一個人做上嘅，一切攏係客家人同我聽書嘅。伊中鋒冇辦法寫詩，為了我幫我保留我寫伊爸爸一篇小小嘅故事題論文底背，伊天天嚟寫伊寫種嘅字。嗰呢，伊個提多倫多嘅阿哥，嚇，係種馮永勇打電話俾伊，伊就。做女寫嘅時候呢，托落去回想也把當時嘅翻譯客家聖經嘅時間，嘅日咧個過程，個有乜嘅感覺，也個喺天方聽到，誒，用唔像伊講話嘅聲音，嗰種喺昆有乜嘅念出來嘅聲音，要用客家話念，也個人記得講，原來有啲中風嘅老太，書唔到曉得寫詩，係為了有啲研究。為了阿爸，為了回想伊的阿爸寫出來的一個小種子，所以伊個種子有翕相嘅本愛。個日本客家聖經，我可以講台灣第一個來創作客家羅馬史，有一個想要翻譯客家話聖經的一個黃光成，真是伊行嘅一個講發起人吧。就係，伊就係講一個客家聖經翻譯嘅運動，最開始創造嘅人就係伊。嗰時看今日節目，睇下人，我相信一定會了解到講，其實也為客語聖經，伊唔單止算是一個宗教特別佢創業嘅一個算是聖經，但是伊嘛係傳承我哋客家文化，同時記錄到我哋客家文化一個佢創業嘅文本。
今日各位感謝我哋孝廉先生嚟到現場分享很多精彩的事情。感謝主持人，感謝大家。休息下，我聽我哋先生來強化運動哦。各位福喜來嘅觀眾朋友，記得到我哋面書、網站，同時到 YouTube 把我哋影片分享出去哦。